試過咧，最多你用咗幾多錢去夾一隻咧？差唔多300蚊左右啦。唔止啦，日本夾嗰隻高草婆婆都幾百蚊啦。我200幾蚊啫。要夾咧，千祈唔好去嗰啲街邊鋪頭黐孖筋，見到鐵尺就已經知要走咯。我覺得真係嬲咗，見到鐵尺嗰下，你有冇見過啊？要幾準啊？射3分咁準喎，要咁啱得咁巧係中個鐵尺中間，跟住彈出嚟彈得遠咗，仲嬲嗰一下咧，我已經清醒咗啦，我已經成功行出咗呢個俾人詐騙，仲願打願挨呢個 situationship 咧。夾公仔有種樂趣就係你會享受夾嗰個過程啊嘛，成年人嘅快樂就係咁簡單咯。通常中意會夾啲咩公仔咧？係咪叫鯊魚嘛？摩夫蛇，我老婆中意。我好愛我老婆噶。生蠔 BB 咯，夾得最多嘅。刺卡啊，奇卡哇，朱卡華、大布布、嗱布布、拉布布咯。 Mina Bell 咯200-300蚊起跳咯，都有百幾蚊，好似出咗一隻咯，但係唔係好緊要咯。即係夾到啲自己唔啱嘅嘢咁。你咧20蚊，跟住就即刻離場喎，星河熱子啦。試過冇夾到咯，使咗好多錢。我試過用500幾蚊夾一隻奇卡哇，但係就係夾唔到嘅咯。及時止損喎，夾到100蚊夾唔到就 OK 走啦咁樣咯。微臣奉召先行高大。有冇試過夾到假貨？有都幾多，夾到出嚟發現個樣可能歪歪地啦，或者可能個吊牌係就係明顯寫住大陸廠房咁樣。你有冇見過啲最矛奶嘅夾公仔嘅方法？摸摸爪咯，完全冇力咯，係。係啊，用嗰啲板擋住個出口嗰啲咯，會彈翻出去。有塊透明嘅板咧，佢就會俾一種假象，就係你好似就快夾到，好似好容易跌落嚟咁啊！即係你就會為咗呢個好容易跌落嚟嘅假象，不停咁樣入錢。我要賭錢，冇人可以阻到我。會唔會覺得其實俾錢買好過咁樣夾法咧？唔同喎，呢啲刺激感嚟喎。係啊，刺激感嚟喎，好勝心。但係點解咁多呢啲咁嘅問題咧？你哋都仲會想去夾公仔嘅咧？好玩咯，然之後又上癮，因為嗰個遙控好好玩咯，之後撳嗰下好爽。含有呢個賭博嘅成分，以小博大咯。祝你哋樣樣好運啊！如果係自己想要嘅款，就會直接去買咯。但係有時嘅公仔其實係想抒發下，即係一種娛樂嘅方法咯。如果遇到嗰啲 set 得好差嗰啲機，你覺唔覺得自己係俾人呃啊？會啊，即係好明顯喺度呃緊啲客嗰啲心態咯，我覺得。但係又唔知點解好多人會夾願打同埋願一個 S 底一個 M 底咯，我覺得。本王罪孽深重，求你鞭打本王，好等本王可以贖罪。求下你。你又阻止唔到佢喎，人哋擺個台喺度，你冇得阻止佢。佢又唔係即係做到好出面嘅賭博，政府都冇辦法規管到咯。佢唔係攞住支槍咁樣對住你，叫你夾下咁樣又唔係。豬頭球，我覺得可能要 set 翻啲條件，即係有啲機會有保夾，例如你投夠幾多錢之後，佢就會一定會有公仔俾到你嗰啲，呢一類嘅條款咯。即係唔使血本無歸。係啊。